經濟、環境呢3個方面一齊共同去促進，揾到一個平衡點，令我哋既可以滿足到我哋當代人嘅需要，亦都可以唔傷害我哋未來幾代人嘅機會。我期待大家係可以去改變觀念，透過 AI， 透過 innovation， 我哋可以去平衡社會同埋經濟嘅發展，以及係保護環境。Government support proves crucial for sustainable ventures, and youth can actively participate in policy discussions through various channels. 只要設計環保建築，我哋設計建築給予環保生活。佢哋都會喺個設計上面咧，盡量去保護周邊嘅一啲嘅環境。喺我哋酒店嗰方面去做翻為翻呢個香港嘅石。每一個嘅選擇其實就反映緊我哋嘅價值觀嘅一個彰顯。住啦，或者煮嘢食對環境上面都有啲嘅傷害。通過一啲叫做冷凍技術，就係將佢變成一啲我哋叫做水果凍乾啦，或者講到話果粉。Service 嘅 move beyond 之外，我哋仲係講 move beyond generations。我發現其實旅行係真係可以改變咧，即係我哋大家嗰個永續嘅意識嘅。3個感覺係好 collaborative 嘅，即係大家唔係 share，因為 idea 其實唔係最嘅錢，最值錢係 implementation 啊嘛。咁長衫咧本身咧係屬於香港嘅一個非物質文化遺產嚟嘅。但係 downcycling 咧其實係一個好大嘅可行性。睇歷史就係睇人嘅古仔咯，冇咩邊個唔中意。用一啲簡單嘅行動為我哋嘅地球啦，或者香港，睇會唔會可以 trade public 啦。We are leaders. We lead the future.